你唔喺阿門嗰度留言咩 ？Nice， 你最中意喺阿門嗰度留言啦。嗱，我都話阿門會紅㗎啦，大家唔信我。蘇哥睇人幾鬼叻，我都話阿門會紅，真係俾我講中咗啦。而家佢3000幾個 follower 啦，而家佢掂啦，開新直播都過千入收入。我幾叻，我都話阿門會紅㗎啦。而家紅晒啦門。阿門財色兼收而家，蘇哥睇人幾叻，你講英文唔係假嘅，係真嘅。咁你哋又話你白卡啫，心諗人哋又話你係白卡啫。你哋嗰啲人唔識嘢，咪話佢白卡咯。其實佢唔係咯，佢真係有料到嘅。咁容易學啊啲語言，你讀啦。語言好難讀嘅。四大天王，你自認啊？啊？你自認啊？我唔認你老母。係。認。我老母又得撚罪你啊？唔撚係啊？我屌你！我屌！就好似咩咁啫嘛，你驚未啊？我驚啊！我撚驚啊！驚啊！係啊，跟到我撚驚啊！乜嘢啊？乜嘢啊？乜嘢啊？屌你老母啊！而家你老母做乜撚嘢啊？你揸車就揸車，你乜撚嘢車牌啊？我屌你個老母！你又知唔知強人係冇朋友嘅？真係嘅，一有朋友都係好知心先信先敢信嘅。